志剛今天呢我們負責製作這個頒獎禮的多媒體平台 Vimo 裡面有一個節目呢就要幫我們一位的藝人朋友呢在五個月裡面要減50磅今天呢如果有你們兩組的超級代言人在這裡幫幫手就會幫他打了一支強心針好、這個藝人朋友呢 Bob 都是來撐他來支持他的我知道是不是他就是呢艾力有請他上台了好嗎嗨、我們有請艾力嗨嗨艾力的出現呢有玄機的因為呢我知道呢其實呢艾力呢今天就不是那麼方便上榜啦但呢就有一個 project 呢剛才 Alvin 都介紹到啦非常之厲害呢就是五個月減50磅喎又想找大家做見證他好有做見證可以怎麼搞法呢喂其實呢五個月減50磅我真的不知道為什麼你突然要我其實想先問其實 Bob 有沒有減肥經驗可以分享我有對上一次五個月我減了磅半的減了磅半挺好啊因為剛才在後台我就問了 Bob 你做 MC 啊玉樹臨風成啊做 MC 是不是一定要靚靚仔仔啊好 fit 啊好型好創都不一定的都不一定 的就算最後不成功都沒什麼事的因為如果你真的有人生五個月減到50磅的話我就我切了切什麼啊我切我切勿可以亂咁講嘢啊！即係我要設計你，真係要做得到，係咪真係做得到啊？五個月50磅之後你變好瘦噶啦噃！你信唔信我得啊？唔信，我信念力呢樣嘢嘅。我信念力，但你應該冇咩念力。對住 Super Girls 就真係定力低啲啊！個個都咁靚女啊，咁正。係咯，梗要啦 ，Team Meet 梗要問 Super Girls 啦，有冇分享少少啊？通常都一定要努力做運動啦，要節制在食嗰方面啦。當然我哋因為有馬花千禧代言，我哋得閒都會去。所以如果你想試下千禧咧，你都應該試下去馬花嘅。O K， 不你哋成跳舞啦，係啦，咁多表演啦。嗱，我哋咁樣啦 ，Super Girls 你五個女仔啊嘛，嗱，每人咧陪你一個月，搶光你。咁你咪唔可以運動上係咪啊？一齊做運動，運動上一齊。係啦，喺代言人唔可以留置嘅。喺馬花度啫，做運動啊。艾力佢自己嘅背後都有呢一啲嘅幕後高手去撐佢。咁犀利，我明嘅，有嘅，有嘅。喂，但係其實今日咧，即係大家咧口講無憑啦，我點知你到時減咗幾多啫？係。喂，有咩搞下咧？可以。嗱，咁我哋台上面上榜就唔係咧咁方便啦，但係我知道 Ever 咧知道曬嘅艾力啲磅數啊啲咁樣，咁但係當個三圍咧。應該 OK 嘅喎，係咪啊？阿 Bob 你可以處理啊，五個 Super Girls 有呢一個五位做助手，點樣去度法咧？艾力，麻煩你企中間啦，我哋係咪得一把尺㗎？我身上好似有把尺。阿 Bob 你諗住自己度曬啊，定係派你嘅？每人度啲啦，我就驚驚地啊。我咧就將成單喺度嘅。開場合你兩個三圍咯。我阿 Gar 先，係。係。唔該，幫我 check。點樣度法啊？係啦，我哋有冇專人可以幫我？度腰啊！首先度個心口先。胸圍，胸圍，阿波話胸圍，胸圍，阿波幫我哋處理嘅呢一個。我先嚟，我先幫阿 Aka 度個胸圍先。唔係，係 Aka 幫艾力。係，歡迎艾力，大家好啊，係 Aka。Aka 靚，你識唔識度啊？度緊啦，度緊啦，佢哋喺度。你請埋去，請埋去。係。哎呀，哎呀，請埋去。艾力，我縮得唔緊要啊，艾力。喂，會唔會調？你縮冇著數啊，你。我40，先一定住啊，市民。胸圍49，49寸啊，49cm 啊，咁就減啦，49cm， 一把眼尺咁上下啫喎。阿林三妹都俾49啊，係咪？夠腰啦，好啦。係咪咧49啊？腰圍49啊，依真正要水桶身型。係啊，啲咩水桶啊？都係49啊。喂，可能下半身仲犀利咧，勁過49咧。下圍咧？哎呀！繼續度啊！再幫手啊！哎，你幫我度幾長啦？到你。係啊，幫手啦，唔該，下圍呢度。你兩位，你先做位。係咪真係49啊？波。只49啊！哎。水桶身型啊嘛，你係咪啊？阿波冇出拳啊！喂！扎少少佢咧，係。扎少少咧就52啦，鬆少少就先。係點樣咧？即係 XL 嘅。Okay, XL 嘅水桶，等佢易減啲啊！哇，49、54啊！我俾多啲啦，你試下寫低先。啱啱有人，我有兩位減肥小天使嘅，直頭呢啲係怪獸嘅身形嚟嘅佢。係啦，磅數方面我知道咧，其實因為你點講嘅磅數係咪啊？體重300磅啊，你有身高就193cm。如果你五個月減50磅，即係你再次見大家嘅時候，就已經係變成250磅。希望其實嗱，即係講實，我希望唔止減50嘅。係。係啦，你一年減幾多？你最盡可以。最盡我希望60至70。
咁犀利，曾經我哋都見過艾力嘅鋼照身形啊！有嘅，曾經有見過嘅。希望你做得到啦！六十至七十個真係唔簡單㗎，唔簡單，千軍萬軍咁樣㗎。咁不如我哋台上面咁多位見證人幫我哋簽個名，咁啊作證先。係啦，咁啊為艾力去見證。咁啊當然啦，喺我哋呢個咪摩嘅平台上高都會見到艾力呢個真人出畫五十。我想講話50個月減50磅，咁啊當然一陣間都會話俾大家聽一啲嘅詳細資料㗎。我成日 rehearse， 好開心啊！我哋有幫同 Super Girls 嘅簽名啦，我終於。哇！犀利啊！有曬 Super Girls 5位嘅簽名啊！係啊，你真係幸運啊！我翻去雙喺牆上面提醒佢自己咧，梗係要啦。我有阿 Bob 簽。枉為阿 Bob 今日嚟撐你啊，係咪啊？係啊！一定要成功啊，所以。今次如果唔成功都唔知點算啊！真係去到搞到咁大嘅時候，真係。其實都真係好難嘅，不如算啦，我哋而家宣布放棄啦，好嘛？好咁嘅，阿波作為你嘅好朋友，你要支持佢哋噶嘛 ？Super Girls 一定要全力支持佢哋噶，係咪？好啦，俾你講，俾個中間你位，你俾個中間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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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成功曬啦，好唔好啊？俾你位啊！咁我哋有 Super Girls， 真係好開心啊！咪摩天使仲有 Ever 一齊影張大合照啦，係啦，我哋咪摩天使咧，每邊一位。同我哋影呢一張嘅大合照，艾力呢一個咧喺咪摩平台裏邊其中一個咧，相信大家都會追睇嘅節目啊！5個月減50磅，點樣減法？嗱，我哋強調係健康地減，所以我哋需要5個月減。即係唔好食藥，唔好靠健康，最重要健康。做運動，識得去飲食，都可以好好味，同埋咧好健康咁樣減去呢50磅啊！我哋睇下到時艾力有幾咁風度翩翩啊，係咪啊？好啦，咁之後第二集嘅真人 show 就增翻磅50磅咁樣。冇錯。好啦，再一次恭喜曬咧，係啦，不同埋出咗得到我哋嘅氣王，同埋咧多謝曬你哋，都恭喜你啊，有呢個節目嘅出現啊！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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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落台啦，多謝，唔該曬，多謝曬，多謝曬 ，thank you，thank you。